自家兄弟管家服务，由买楼、验楼、售楼到装修、家私订制都全面协助。VIP 睇楼安排更可享额外奖赏回赠，仲有无偿售后服务跟到尾。揾自家兄弟买楼，我哋最帮手。大家好啊，今日咧带大家嚟到珠海斗门呢一边啊，去睇一个啊，之前大家听咗好耐，理应系卖晒嘅项目。就是時代水岸，明明時代水岸之前已經現樓了一段時間，為什麼現在又有全新的產品加推呢？因為本身這個項目就是時代水岸的海月灣，很多人都不知道原來本身是屬於時代水岸這一邊有一個的希爾頓酒店，原來它有兩座，其中的一座就是這個海月灣。但大家不要因為它比鄰酒店就想著它裡面的間隔全部都是酒店房，樣並不是這樣的。因為我們今次參觀的戶型其實都是一些住宅式的戶型，不單止間隔是住宅，連大家可能都會很關心到底它這個項目的土地是什麼性質呢，都可以告訴大家，可以放心，是住宅來的，70年的住宅地。即使我們還未走入去示範單位，但單單在這個航拍畫面裡面，我相信大家都已經可以預知到這個項目很多的景觀都是能夠望到一線的河景，又或者就算不是一線的河景，多多少少都很多單位是能夠望到這個這麼廣闊的黃楊河的。所以我之前都說了，這個項目可以講得上對比起時代水岸，它能夠望到這個這麼漂亮的水景的機會是更高的。因為畢竟時代水岸是屋苑設計，個別有一些棟數和單位是屈在後面的，只能夠望到一些所謂的喇水景、喇河景等等，並不是一線的無敵優美景緻。所以今次這個時代水岸的海月灣，如果之前你已經錯過了時代水岸的今次呢一批嘅單位咧，就真係要值得你去留意一下啦。咁而家我哋睇埋呢一個航拍畫面之後，就交俾我哋主持阿基帶大家入去睇睇呢一個時代水岸海月灣目前嘅情況又係點樣。Hello， 大家好，我是自家兄弟阿基啊。咁今日我哋嚟到呢个位置咧，系位于白蕉新城嘅一个地方啦。咁大家亦都睇得到我身旁嘅呢一条河，佢咧就系斗门嘅一个母亲河，叫做黄杨河。咁依家咧，黄杨河边咧有一个热销嘅项目，咁样咧佢就系叫时代水岸嘅第三期嘅，系啦。咁依家呢个项目咧卖紧嘅一个价钱咧就系16,000-18,000嘅呢个价位啦。咁样咧佢全部咧系睇河景嘅。咁唔知道有冇中意河景嘅朋友啦，咁如果有嘅话咧，亦都欢迎大家跟随我呢个镜头去了解下依家呢个项目具体嘅一个情况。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翻我哋依家比较畅销热卖嘅时代水岸售楼部啦。咁我身边呢位咧就系售楼部嘅阿龙，系啦，咁嚟同大家打声 hello， 大家好。咁接落嚟咧就由我为大家去介绍翻我哋嘅时代水岸海月湾啦。嗱，咁依家咧我哋售楼部咧就位于呢个位置，我哋现在买嘅屋苑咧就系、是。售樓部樓上的呢一棟啊，叫做時代水岸海月灣啦，係咪見到一個無敵的河景 view 咧？仲有一個全山景的景觀，係啦。咁咧頭先我有講到我哋一期同埋二期就係呢兩個地塊啊。咁喺二期咧，最後收盤嘅時候咧，望到河景嘅單位咧，百四方以上嘅都已經賣到17,000-18,000噶啦。咁對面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到嘅啊世榮兩個項目。咁咧望到河景嘅呢一排單位咧。樓往單位咧，價格都已經去到20,000以上噶啦。咁現在我哋項目啊，16,000-18,000，價格係咪好吸引呢？係啊，係啊。咁除咗價格吸引之外咧，更加嘅係稀缺性咯。
是一種全家寶的物業，景觀是完全是沒有任何競爭的，這個是我們最大的優勢，除了這件事之外呢，我們的配套是非常成熟的。首先看回一落到樓這兩邊呢，東堤和西堤呢，就是有著我們叫做情侶路西延線，兩邊的河堤已經全部起好了，你落樓休閒跑步，散下步，就都可以滿足到你。咁咧，除咗呢度之外咧，過翻我哋一期呢邊，如果中意平時去街市買餸嘅，呢邊有個成宇市場，成宇市場。咁如果中意食 M 記啊、K 記啊，就過翻嚟呢度，有一個叫做萬科商業街嘅，萬科商業街，坐巴士一個站就到噶啦。咁咧，如果平時中意飲咖啡啊、西餐廳啊，中意清吧嘅咧，就沿住我哋項目嘅南邊，過咗馬路行路八分鐘。一個很故色故鄉的我們的斗門食街，是的。在食街旁邊呢，這裡是一個叫做鱷魚島，一個旅遊景點來的。在鱷魚島對面呢，這邊就是我們中國比較老牌的一個白藤湖度假區，現在呢旁邊已經拍了下來了，要改造成一個水上樂園，是的。呢介紹完我們項目這一邊的環境之後呢，我要說一句很重要的，就是我們項目呢，就是位於新城區一個非常重要的交通要點，這邊呢也是屬於我們新城區一個龍頭位置。如果我們從香港過來的話，就是沿著湖心路上來就到我們項目了。我們項目前面這一條路呢，就是我們新城區最重要的白蕉路，這條橋呢就是連接我們項目商務行政中心和右手邊我們老城區最重要的一條橋，所以我們是位於一個黃金三角位，有地段，交通方便，配套成熟，還要是貨量少，開盤到現在我們5月1日開盤的，不到一個月時間已經賣了40多套了。哇，銷量真的很好，一共才得133套，買一套少一套，快點過來搶單位。我繼續說回過了橋左手邊這裡呢，是我們的行政區域，所有的公檢法啊，啲行政服務中心啊、公安局啊、交警大隊啊、市民服務中心都喺呢個片區，行路過去10多分鐘，或者坐車兩個站就可以到達啦。除咗係行政區之外咧，呢邊仲係我哋新城區嘅一個 CBD 板塊。點解咁講呢？嗱，你可以見得到嘅展覽中心、科創大廈、建越商務中心呢啲已經係起好咗噶啦。咁富源廣場咧，亦都係即將封頂，明年會開始招商。所以你會感受到這一片行政區域和 CBD 板塊離我們很近，但是又不會受它影響。所以有一句怎樣形容的呢，就是繁華鬧中取靜，繁華得來又不會影響到我們的生活，很便利。除此之外呢，這邊有兩個濕地公園都是已經起好了的了，最重要的就是過回來見到我們前面這一座國家級的森林公園，叫做尖峰山森林公園。咁咧，佢嘅棧道已經起好曬噶啦，比較中意行山嘅朋友行路過對面就可以享受到啦。咁喺山腳咧有個市民嘅體育公園，平時中意做開運動啊，打乒乓球、羽毛球、籃球嘅呢邊嘅設備都好齊全嘅。咁除咗有我哋嘅新嘅設施之外咧，過咗橋右手邊5分鐘車程到翻我哋謝岸鎮呢邊嘅老城區，原有嘅圖書館啊、少年宮體育中心啊、博物館都可以享受得到。咁咧喺我哋老城區呢邊有個好重要嘅商業配套，叫做大信新都會，係我哋珠海第一個海上摩天輪嘅 shopping mall， 14萬平方米，吃喝活樂應有盡有，已經開業咗3年噶啦。係啦。咁咧再講一句，一座咁搶手嘅單位唔單止配套齊全、交通好、環境靚，最重要係我哋為港人製造咗一個便利。我們是開發商呢，在香港是有兩個收款帳戶，如果你不方便將港紙兌換成人民幣的話呢，我們直接是可以在香港收港紙的，是不是很便利呢？這個真的非常之便利，是的，是的。 OK， 那我們看樣板間之前先看看我們的樓層結構啦，這個呢01户型，這個就是我們的01户型，是111方的3房2廳2衛，是有套間的，是的。咁02、03咧就係95方同埋96平方嘅2房，咁呢兩個單位咧係性價比最高嘅，
啊，同一個樓層會比其他單位會平1500到2000元一個方。嗯。啊，咁咧0405户型咧係87同埋91個兩房，呢兩個户型咧就係、是。我哋全河景同埋全山景是我哋嘅景觀最靚嘅户型，就係04同05係最熱銷、啊、最靚嘅户型，係啦。咁0607咧就係望翻我哋嘅橋景啊，都係有景睇嘅，都係有少少橋景，同埋望翻我哋嘅商務區、嗯、啊行政區呢邊嘅景觀。咁咧01户型咧111方呢個咧係我哋唯一嘅三房，每一個樓層。只有一套、嗯、一共就只有19套，哦，係啦，係最稀就係啦，買少見少最稀缺嘅户型，嗯，係啦，咁依家我哋可以去點四樣買房，好好好。趁住呢個開咗關嘅日子，你又會唔會上灣區呢一邊睇靚樓呢？自家兄弟提供 VIP 睇樓安排，未諗到想喺邊度睇樓同買樓，想自家兄弟幫你研究，一樣可以揾我哋，仲會同你分析樓盤優缺點，睇下係咪切合你嘅需要。跟自家兄弟喺灣區置業，仲有無償售後服務跟到尾，快啲嚟我哋展銷廳了解一下啦！追求美好生活，灣區首選自家兄弟。咁我哋依家咧已經嚟到呢個時代水岸嘅01户型111方嘅3房2廳2衛嘅呢一個單位啦。咁咧鏡頭跟我嚟，嗱一入門咧，我哋見到一個叫做入户玄關嘅一個空間啦。呢個空間咧，我個人咧都比較中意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有時啲大門咧，佢一係就正對住陽台啦，一係正對住客廳啦。咁佢呢度咧就有少少轉彎角，先到你呢個室內嘅一個空間嘅。咁我就覺得咁樣係 OK 嘅，我可以接受得到嘅。咁另外咧，佢門嘅後面咧就是一個鞋櫃啦。咁鞋櫃呢個位咧，我哋要留意翻喎。佢呢啲咧係發展商係寫住咧非交樓標準，即係話到時交樓嘅時候咧，佢係冇嘅。咁另外咧，我哋依家睇得到嘅呢啲，佢係拉咗牆紙牆布嘅。咁到時候咧交樓嘅時候咧，佢呢啲咧係白色乳膠漆牆嚟嘅，係啦。嗱，咁我哋依家睇翻，跟住鏡頭睇翻我哋成個單位嘅一個活動區嘅空間先。嗱，咁鏡頭到呢邊嚟啦，呢邊咧就一個客廳啦，啊。客廳後面咧就做一個廚房嘅，係啦。咁佢呢個廚房咧亦都比較新穎啦嚇。當然啦，佢呢個設計咧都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嘅嚇，因為呢個咧都係一個非交樓標準啦。咁同埋我哋睇翻一個廚房嘅空間，睇下夠唔夠用先。嗱，佢呢邊咧係放咗一個雙開門嘅電冰箱嘅，係啦。嗱，佢交樓標準咧有啲咩嘢咧？呢啲啦，廚房三件套咧就係標配嚟嘅，係啦。咁同埋呢邊咧一個大嘅明窗啦。就可以，哇，好大風喎，係啦，咁就唔怕油煙比較多啦。咁過翻嚟呢邊咧，嗱，哇，我睇翻呢個陽台，佢呢個陽台咧係朝南向嘅，景觀房啊，一河兩岸。咁依家咧，我哋眼前見得到嘅呢條細橋咧，佢就係白蕉路嘅一個主幹道啦。咁再往右手邊、右前方睇一睇啦，嗰邊咧就係尖峰橋，就係通往一啲 CBD 啊、商務中心啊。嘅一個地方啦，一個通道啦，係啦。咁最緊要咧，我哋依家呢個樓層咧係喺18樓嗱，我哋望出嘅景觀咧都 OK 嘅，真係一河兩岸，都好舒服啊。咁嚟，我哋依家睇完活動區就睇一睇休息區嘅一個空間，睇下有冇驚喜先。嗱，咁呢邊咧就是一個公用嘅一個衛生間啦，衛生間嘅呢個配置咧就係交樓標準嚟噶啦，大家可以留意翻。咁樣咧，佢呢度咧有一個客房咧，佢係朝北向嘅，嚇朝北向嘅一個客房。呢啲交樓標準咧，佢都係吉嘅，就係白色乳膠漆牆交標。嗱，咁呢邊咧，其中一個客房咧，佢都有景觀睇嘅喎。咁呢邊咧都係朝南向嘅一個客房啦。咁依家睇完客房，我哋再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有冇俾到呢啲景觀感覺先？哇！喺主人房呢度咧望出去咧，真係都 OK 嘅，但係對得住呢啲價位咯。嗱，咁望翻翻嚟咧，呢邊咧就係佢一個主人房嘅一個衛生間啦，係啦。咁我覺得咧，即係如果係買呢啲景觀嘅單位咧，入邊嘅室內嘅一個户型佈局啦，包括佢房間大細啦，其實呢啲都已經係可以省略噶啦。最緊要我哋睇翻出邊嘅景
是不是大家想要的、啊、如果大家呢对于这个景有兴趣或者对于这个单位呢有意思的，欢迎联系我们自家兄弟一起上来看楼。大家可以看到啊，佢个户型咧，基本都唔系走呢一个酒店嘅格局嘅，完全系一个住宅嘅感觉啦。好啦，你又会有好奇问埋，喂，咁如果佢呢一个海悦湾系住宅用地嘅话，咁其实呢一个希尔顿宽频酒店就喺佢隔篱，到底系住宅定系商业呢？啊，可以话俾大家知，嗰边咧其实都系一个住宅嚟嘅，只不过咧系俾咗一个嘅使用权俾咗酒店嗰边去经营嘅，所以咧就做咗一间酒店出嚟。十零年之后到底是不是继续租给酒店去用呢，还是到时会是一个现楼发售的项目呢，那就要去到十几年后才会知道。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呢，最近香港这边长实都拿了红磡那边一个本身是做一些酒店啊，又或者是长租服务式公寓的一个项目出来，改变它的用途会变成一个住宅去发售了。所以这个时代水岸的海悦湾，如果若干年后它的价值是吸引到发展商的，都的而且确有机会再将它变回做一个纯住宅的项目，一个产品在市场上再度出售。今集的内容就来到这里，如果你觉得这个项目的水景河景是吸引到你的，真的想了解多一点，又或者直接去到现场看楼，欢迎联络我们，我们下条影片再见。为了配合业务发展的需要，我们自家兄弟已经再次搬回来旺角的胡舍新行了。前往的方法相当简单，你在旺角地铁站一出口出到来之后，转回来弥敦道这边，去到弥敦道655号，在这里你可以不需要复杂的登记，直接上到来我们17楼这边。我们自家兄弟的新地址就是 1707A， 我们热切期待你的到访，向我们了解更多关于湾区楼盘的资讯，又或者相约我们去到现场看楼。追求美好生活，湾区置业首选自家兄弟。如果还未订阅我们自家兄弟频道的，可以现在订阅埋，按埋隔离个钟仔，那就不会错过我们任何的影片了。下条影片见，拜拜。